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肖邦嘅，咁就 Mini Mega 嘅，咁個 reference 就係8511，一個就都有超過20年嘅手錶啦。咁 Mini Mega 其實出咗好多年代嘅，咁呢個應該算係早期啦。細隻少少嘅39mm 錶徑，一個就黑色嘅錶面啦。咁所以呢隻錶因為都有翻咁上下年期啊，你見啲字有啲黃啊，都黃黃地，非常之有古典味道嘅。咁呢個面都做到好靚，有少少似翻個磨砂咁嘅面啦。8數木質嘅視錶，咁就3個圈啦，好似奧米加小月球嗰啲咁嘅擺法嘅。所以呢個機芯亦都係小月球嗰個機芯嚟嘅。咁小秒針喺呢個3點位，咁另外2個圈啦，6同埋9啊，就一個計時圈嚟嘅。咁呢計時針白色嘅，咁紅色嘅箭嘴啦。咁佢所有啲7速刻度都喺入邊嘅。成隻錶佈局就非常之穩陣，非常之靚嘅。咁就一個就拋光打磨嘅錶殼啦。咁都做得幾唔錯嚇，肖邦始終係一個就高級製錶啦。咁就一個圓形嘅的啦，簡約啊，非常之簡單設計嘅，又完全冇花巧。白睇到位就都非常之襟睇啊，因為呢啲設計啲款都係好靚嘅，咁冇所扮嘅。一個肖邦沙在框啦，咁啊透底設計嘅，咁啊寫住就 Mini Mega 啦，咁就 Competitor 嘅，咁一個就呢個就應該係個 number 嚟嘅。呢度有個 number 啊 ，Competitor 287啦，唔知咩意思啦。咁後邊用幾粒螺絲啦，咁個機芯都係簡單啦，係啦。咁就配上個代用嘅錶帶，咁原裝錶帶又殘咗嘅，不過有原裝扣，呢個就原裝扣嚟嘅。係啦，咁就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呢個錶其實都係非常之經典啦，市面上都賣到16,000、17蚊啦。咁我而家呢個頻道就平地啦，呢個就有埋個盒嘅，就冇張證啦，有盒有原裝扣，13,000蚊。係啦，中意朋友去 WhatsApp 我 Lam 啦，93391858，狀態都非常之唔錯嘅，多謝各位。